買啲假嘢啊，買咗幾百蚊，又冇魚識欣賞嘅，鈎又買啲有牌子嘅，唉，先知道原來呢度啲魚食魚粒嘅，我走去買假嘢，點樣釣？黐線！唉，口渴，飲水先。喂，水會。唉，喂，哎呀，原來我隻眼鏡唔見咗幾年嘅，喺度揾翻咯，頂你個肺啊！戴翻個超先，飲啖水先。下一輪要攞魚粒嚟釣魚啦，唉。